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應觀眾要求，今日會同大家介紹五仙館㗎。之後咧，再寫一間有30年歷史嘅老粵菜館。出發啦，Go！呢度咧就係越秀區嘅惠福西路。要介紹嘅咧就係五仙館啦，就喺身後邊。轉過嚟，見到佢啦。有冇人知道廣州點解會叫做羊城呢？其實咧就因為五仙騎住5隻羊嚟到咗廣州，所以就叫做羊城啦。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五仙嘅故事啊。五仙館咧係建於明洪武10年，即係1377年，係一座祭祀五仙嘅谷神廟。傳說周儀王時期，大概就係公元前9世紀嘅時候啊。廣州年年再放，突然有5位仙人騎住5隻咬住谷穗嘅仙羊降臨，將象徵豐收嘅谷穗送俾咗百姓。祝願廣州風調雨順，五穀豐登。之後咧就騰空而去啦。而5隻仙羊咧就化為石羊，所以廣州咧就叫做羊城或者穗城。根據史書記載，五仙同五羊降臨嘅位置咧，其實就係響海珠廣場旁邊嘅華僑博物館附近。以前嗰度咧就叫做五仙門電廠，嗰條街以前咧係叫做五仙街嘅。仲有五仙門，再之前咧就叫做五羊門，全部都係為咗紀念五仙降臨而叫嘅呢啲名。五仙咧其實就唔係響越秀山降臨嘅。咁我見到有啲博主咧都唔查下地方志嘅，就隨口噏當秘笈。雖然只不過係傳說，但係作為本地人都係要尊重下自己當地嘅歷史㗎。越秀山嘅五羊石像咧係近代1960年先起㗎。而五仙館咧就犀利啦，最早咧係北宋正和4年，即係1114年起嘅。南宋嘉定年間就搬咗去西湖路，南宋末年咧又搬咗去廣仁路附近。可惜啊，喺明朝洪武元年，即係1368年，一場大火燒到渣都冇啊。去到明洪武10年，即係1377年，布政使趙志堅咧就喺呢度起咗我哋依家睇到嘅五仙館啦。呢個咧係五仙館嘅二門，面闊3間，進深2間，綠琉璃瓦歇山頂，青磚石腳，石門額上面五仙古觀4個大字，係由清朝兩廣總督瑞麟寫嘅。個名係咪好奇怪呢？因為清朝高官咧都係滿人，佢嘅姓咧係葉赫那拉。二門兩邊咧就有一對用素珠江火山岩刻製嘅石麒麟，呢個咧係文物嚟㗎，就唔係流嘢。五仙館後殿係面闊3間，進深3間，綠琉璃瓦，松檐歇山頂，木架構本算得都幾好㗎。正脊兩端咧有回紋飾，中間咧就有鰲魚圖塑。除咗寓意獨佔鰲頭之外咧，仲有以水克火防火嘅願望㗎。如果對圖塑、灰塑感興趣嘅觀眾咧，可以睇下我嘅陳家子系列影片啦。基本嶺南可以見到嘅，裡面都有介紹到㗎。內檐絲綠鋪作2跳3抄斗拱。今次咧就唔想介紹得太詳細，咁有機會再教大家點樣數斗拱嘅幾跳、幾踩、幾鋪作啊。五仙館後殿咧係廣州現存最完整嘅明代建築。地方志記載，明朝時期五仙館規模咧係好大㗎，有成10幾個大殿啊，仲有照壁牌坊3門。依家咧就得返2門，後殿、東齋、西齋同埋嶺南第一樓。後殿嘅東邊咧有一塊紅砂岩，上面咧有個巨大嘅腳印啊。呢個咧就叫做仙人舞跡，相傳係仙人飛升嘅時候留低嘅。其實呢度咧就係波山古道頭嘅位置啦。呢個坑咧係由晉代珠江洪水沖刷而形成嘅勾穴，係漩渦帶住沙石喺河床磨出嚟嘅坑啊。明朝嘅羊城八景穗石洞天裡面嘅穗石就係講呢嚿紅砂岩啦。而清朝嘅時候，呢個羊城八景咧就叫做五仙霞洞。珠江河床咧都係紅砂岩，所以廣州咧就有好多呢啲紅砂岩嘅遺跡啦。
五仙館裏面咧仲保存咗14塊宋朝到明朝嘅碑刻，最有價值嘅咧就係北宋正王4年，即係1114年嘅廣州重修五仙祠記，係現存最早記載五仙傳說嘅實物文獻啊！呢座咧就係嶺南第一樓啦，又叫做禁中樓，始建於明朝洪武7年，即係1374年，比越秀山嘅鎮海樓仲要早6年啊，所以就叫做嶺南第一樓啦。樓基咧係用紅砂岩砌成嘅，中間咧就有拱券洞門，前後貫通，好似城門咁噶。上層咧係4面開放式木結構，從檐歇山頂。最值得一提嘅係樓上面咧係懸掛住明代洪武11年，即係1378年鑄造嘅青銅巨鐘啊，係廣東省現存最大嘅古鐘。鐘口咧係正對住門洞嘅中心噶，可以產生共鳴。鐘一敲，聲音咧就會由門洞傳出，成個廣州城都可以聽到噶。古籍記載，叩之聲聞10里。喺古代嘅時候咧，呢個鐘係用嚟警示火災嘅，平時咧係唔可以敲噶，所以就叫做禁鐘啦。不過都有好多離奇嘅事噶，呢個鐘每響一次都會帶嚟大災難噶。廣東新語記載，明永樂3年，即係1405年，一個官員敲鐘之後，廣州城就有突發疫情啦，導致千餘嬰兒死亡。清乾隆年間嘅時候，都因為瘟疫造成咗大量居民死亡，因為每響一次都有大災難。去到清朝順治3年，即係1646年，就真正禁止再敲呢個禁鐘啦。呢個禁鐘咧係有好多傳說嘅。古代嘅時候咧，禁鐘係由一條角藤懸掛嘅，傳說呢條角藤咧就係呂洞賓嘅絲襪。清朝光緒年間，咁有一個外國商人咧就睇啱咗掛禁鐘嘅呢條藤啦，佢覺得係一件寶物嚟噶，唔係又點可以吊得起咁大嘅鐘呢？並且仲幾百年都唔斷喎。於是佢就用高價同地方官買低咗呢條藤啦，換咗一條鐵鏈去掛鐘。咁外國商人準備坐船回國，就見條藤咁污糟嘅，就攞去水邊度洗啦。藤一沾水就狂風四起啦，白浪滔天，條藤突然間就化咗一條金龍飛走咗啦。飛嘅途中咧，仲流落咗一滴口水落嚟，口水滴到嘅地方咧就叫做龍津路啦。響鐘樓上面咧就可以睇到紫煙閣。紫煙呢個名咧就嚟自北宋嶺南第一進士古承之嘅《古仙題詞》其中一句：撥破紅塵入紫煙，五楊壇上訪神仙。介紹完五仙館，我哋就翻出嚟惠福西路。2000年恢復五仙館原貌嘅時候咧，附近好多民居都拆咗㗎。我記得以前呢度咧係有間小學㗎。咁喺五仙館門前嘅呢條咧就係惠福西路啦。以前最出名嘅餐廳有冇人知道咧？就響五仙館斜對面嘅咧，有冇諗起咧？就係陽光香肉啊！就係呢個鋪位啊！依家咧係賣電子產品嘅店。香肉就即係狗肉，我咧就一直都唔夠膽食啊，覺得好得人驚啊。後嚟咧就禁止咗食。陽光香肉咧就響10年前，即係2015年結業。年紀再大啲嘅觀眾咧，應該就知道陽光香肉嘅前身啦，陽光冰室啊。當時咧係廣州4大冰室之一，其餘3間咧就係順記、美利權、皇上皇。陽光冰室再之前嘅前身咧係叫做浩記冰室啊。呢個咧就應該好少人知道啦，係我嫲嫲細個嗰時嘅回憶啊。而我哋要去食嘅店咧就向呢個方向行冇幾遠。依家咧就下午嘅5點鐘，學生放學啊，五仙館門前嘅廣場咧係非常之熱鬧㗎。而五仙館旁邊咧就有一間南粵先賢館，係博物館嚟嘅。介紹嘅咧就係廣東古代嘅名人。依家咧就已經下晝嘅5點鐘啦，細路仔放學，博物館都放工啦，關晒門咯。
而行過咗南粵鮮鹽館之後咧，隔離呢度咧就係甜水巷啦。依家咧係呢附近嘅市場所在地，所以呢條巷而家係好熱鬧㗎。因為有明代嘅甜水井，所以咧就叫做甜水巷啦。咁我哋以後咧仲會嚟講佢嘅故事嘅，但係我哋依家咧就先過對面馬路啊。對面呢條巷咧就叫做竹糕巷。明朝時期咧係賣竹糕嘅集市，都係好有故事嘅地方啊。我哋咧就向右邊行，仲有幾十米就到㗎啦。惠福西路靠近解放路呢一帶咧，好多年以前係燈籠街，咁有好多紙紮店嘅，仲有好多嘅搭牌樓嘅棚工㗎。解放之後咧，破除封建迷信，燈籠街就冇咗咯。依家兩邊咧都係賣電子嘅店鋪。呢間咧就我哋要食嘅店啦，同樂居。最近嘅地鐵站咧係1號線地鐵西門口站 B 出口，步行840米。同樂居咧就係一間開咗30年嘅老粵菜館啦。好，入去攞位食飯啦！依家係下晝嘅5點鐘，啱開始飯市就已經有3台人食緊飯咯喎。咁掛咗佢嘅白切雞同埋豉油雞出嚟，淨係睇佢個等咧就知呢隻雞我食硬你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嘅環境啦，非常之老菜館啊！唔該兩位。兩位啊？嗯。一共咧有2層，一樓咧係全層禁煙嘅，而2樓，希望大家理解到啦。呢度呢碗筷咧就要認真攞攞，因為有少少落手嘅，佢唔係嗰種包好咗嘅。老菜館新做法，咁我哋睇菜單啦，只有電子菜單，冇紙質餐牌嘅。咁首先係佢嘅招牌推介啊，大腸62蚊一例，白切雞55蚊咧係半隻嘅，一隻咧係108蚊。咁仲有豉油雞55蚊半隻，108蚊一隻。同樂一品煲，咁就可以揀好多菜式搭配㗎。因為電子菜單唔係好拉咯，我盡力。仲有個魚皮38蚊一例，啫黃鱔糕68蚊，蒜香骨48蚊，果汁豬扒40蚊，有好多菜式可以揀嘅，呢啲全部都係招牌推介啊！揀到懵啊，非常之多啊！松子魚可以兩食㗎，亦都有好多種搭配㗎，78蚊一條。仲有竹腸頭啦、生腸、芥蘭、掌中寶，呢啲都係招牌推介。咁睇下滷水尾部有啲咩？雙色雞咧，即係白切雞拼呢個豉油雞啦。脆皮雞中翼40蚊一例。仲有手撕雞、葱油雞、滷水鴨、滷水豬手、沙姜豬手，菜式真係好多啊！每個類別都有好多，仲有小食添啊，4蚊雞翼花生。粵菜小炒咧就有牛百葉啦，38蚊一例；魷魚圈42蚊一例，仲有43蚊嘅炸肉，48蚊嘅生魚片。每次碌電子菜單咧，我都碌到覺得咧冇盡頭嘅，睇極都仲有菜式嘅。同樂小炒呢度咧就應該係自己嘅撚手小菜啦，咁就未到招牌嘅程度咯，就睇下啲咩啦。沙爹醬爆牛肉40蚊一例，豉椒炒牛肉40蚊一例。咁佢菜式定價咧大部分都40幾蚊到60幾蚊，好平均嘅。5柳窩蛋35蚊，菜膽扒豬手45蚊，韭黃炒蛋35蚊，適時火鍋。因為而家係夏天，所以就圖都冇得張啦。時令油菜就好多款菜啦，冇肉嘅就30幾蚊咯。南乳炆粉果35蚊一例，通菜30蚊一例，油麥菜、生菜、鹽水菜心、上湯菜心，哇好多菜啊！但係我中意食肉咯。芥蘭好啦，睇下有咩啫煲鐵板、南乳豬手煲46蚊一例，枝竹炆雞腳煲38蚊，四寶豆腐煲42蚊，飄香豬尾喎43蚊。菜式真係非常之多啊！魚鮮係咩咧？就魚嘅各種做法啦。蒸日上咧就比較家常菜，有蒸肉餅啦、蒸水蛋啦、蒸排骨啦、蒸大頭魚啦。睇下佢主食啦，3蚊雞一碗飯，乾炒牛河35蚊，韭黃煎麵28蚊。主食都有好多款揀啦，大概都係20零蚊。有啲湯水嘅40幾蚊，仲有啲酒水。好啦，我就揀好咗要食嘅嘢啦，就係呢3款啦。計埋一共係194蚊，去落單啦，等開餐啦。好，發送完畢，佢係接單啦。同樂魚皮38蚊一份，非常大份啦，而且俾嘅係玩魚皮啊，好驚喜啊！上面咧仲有好多嘅花生芝麻，睇起身就知吸引啦，好香啊，個味道好正啊！咁俾到好多嘅葱絲同埋薑絲，試味道啦，非常之吸引。咁樣開餐啦，真係好豐盛。佢嘅魚皮咧係非常之鮮魚味㗎，爽口彈牙，就係唔知放落咗之後咧會唔會腥咧？
有少少瑕疵嘅。不過38蚊有咁大嘅份量，我原諒硬嘅。葱絲薑絲油好香嘅喎，豉油又調得啱啱好啊。豉油花生脆唔脆先？好脆啊，而且好有花生味啊，芝麻又夠香喎。我中意食呢個啊，而且先38蚊，呢個份量咧係暫時食到性價比最高嘅38蚊，咁大盤。開頭我咪話原諒佢嘅，後期我越食越多啦，有啲冇辦法原諒。雖然30幾蚊咁大嘅，好抵食嘅。雙色雞一隻咧係108蚊嘅，呢度咧有半隻嘅白切雞，半隻嘅豉油雞，達到3種嘅醬汁，分別係豉油、沙姜、薑葱。我睇睇呢隻雞啊，啱先就睇咗佢吊起身嗰陣時咧，咁近睇咧覺得菠蘿釘咧就唔算好明顯嘅，但啱先睇佢個墩咧係好大嘅。咁佢呢度嘅白切雞咧係全熟雞嚟嘅，雞肉之間咧係有少少凝結物嘅。食之前梗要點一點呢個薑葱啦，好香啊！雞髀位置係一咬就甩㗎啦，雞皮都爽嘅，但唔至於話非常之爽喎。主要係佢雞肉咧多汁，咩有雞味嘅，都好食，價格唔貴，抵食㗎。可以試一試佢嘅雞胸肉，雞髀係過關嘅。半隻份量咧係俾到足嘅，有頭有尾，有翼有髀。咁我就試一試佢嘅雞胸肉啦，質地過唔過關先？都係冇皮下脂肪嘅，肉嘅感覺咧都唔錯喎，去咗骨㗎啦，寫身好方便喎。期待味道啦，點一點個薑葱，我開餐先啦。雞胸肉就有少少鹹㗎，雞皮好爽啊！呢個雞胸肉咧，雞味會更加濃，真係好抵食啊！嘥呢碟嘢啊，加個白飯啦，今晚就已經搞掂咗啦。2個人撐台腳有得啦，好滿意喎！白切雞唔錯喎。跟住要睇嘅係豉油雞，呢度咧係半隻嘅份量。睇睇呢個豉油雞啊，選材咧係比白切雞更加瘦一啲嘅，浸皮咧係冇佢咁厚嘅，骨咧亦都係有少少帶紅㗎。肉之間咧都仲係有少少滷水嘅嗰種透明嘅，不過就冇咁多咯，少好多嘅。睇落去咧係好嫩滑嘅，皮係更加冇菠蘿釘嘅。感受完未啊？感受完我就開餐㗎啦，我食㗎啦。有話完你哋我食得啦。先試原味，豉油雞嘅調味咧係偏甜少少嘅。咁啊，髀位嘅話肉都算滑嘅。咁啊，睇埋佢嘅雞胸肉會點樣？因為我覺得咧有少少蝕牙。咁其實廣州人咧都好經常食豉油雞嘅，只不過咧更加中意喺出面食白切雞啫。睇下個肉好薄嘅咋，皮亦都好薄嘅咋。試下味道啦。豉油雞咧就甜甜地嘅喎，但佢肉咧就紮實好多啊。我都係中意食白切雞多啲。試一試點埋個豉油之後咧，點埋豉油之後就正啊！撈飯食下多幾碗仲得添啊，好開胃啊！呢度嘅豉油咧係調過㗎，唔係嗰種死鹹㗎，有少少甜味。因為雞鈴咧差咗少少，所以皮咧係唔夠爽嘅，不過都唔錯啦。不過豉油雞咧紅嘅部分係比白切雞多㗎，如果係怕呢種嘅咧，就要避免呢個豉油雞啦。一般嚟講，其實豉油雞肯定係全熟雞嘅。都係嗰句，55蚊有半隻雞，肯定抵食嘅。老菜館就係咁啦，性價比好高啊！同樂一品煲42蚊，份量係咁樣㗎，大唔大咧？我見好多人點呢煲啊！咁有好大條嘅魷魚啊，有蝦啦，同埋有腸啦，有腎啦，哇好多料啊！仲有菜鋪底添啊！一品煲咧有啲高檔嘅酒店咧就會鮑參翅肚，而平民啲嘅咧就係放呢啲海味乾貨啦。等我試下啦。魷魚主要咧就提供口感彈牙，咁啊試一試佢嘅蝦，個個都攣晒㗎，新鮮蝦。試一試咪知咯。哇，好熱啊！新鮮滾熱辣上嚟，非常之辣。又真係新鮮蝦喎，哇，好鮮甜喎！佢嘅醬咧唔會調得太過多喎，啱啱好。如果咪果醬太多搶晒味嘅話，食唔到入邊啲鮮味咧，就覺得自己食緊啲醬啫嘛，就唔好食啦。呢個咧係有鮮味嘅，就係有啲細隻同埋有啲小，好似就咁睇落去咧，一共就係4隻咯。佢2隻，我2隻，但係4隻都係我嘅，小夥伴冇得食。
42蚊真係好抵食啊！佢啲蝦咧好鮮甜啊，就係少咯，得4隻。我咧今次就俾小夥伴食蝦啦，好似好慘咁樣，成日食埋晒啲正頭正尾。仲有啲咩未試嘅先？咦，仲有筋喎呢個，睇下咁大碌筋喎，正喎，幾試先？唔係筋嚟嘅喎，唔係筋嚟嘅喎，呢個係浮皮嚟嘅喎，個樣真係好似喎，咁都俾佢揾到嘅，扮浮皮嘅筋，扮筋嘅浮皮。啊，最正呢個腸啊，睇下洗得乾唔乾淨，等我試一試個腸啊，非常之彈牙條腸，冇異味嘅，但入邊會有嗰種好神奇嘅口感咯。中意食腸嘅應該會中意佢，佢唔單止有外邊脆嘅口感，入邊仲有啲好神奇嘅口感，係一碌有趣嘅腸。而且係無健嚟嘅，呢個咧係腎，佢啲腎咧全部咁樣啊，剪晒花嘅，好正啊！試埋佢啊，好耐冇食腎啦，細個嗰陣時好中意食，慢慢大下咧就冇咁中意食。佢啲腎洗得好乾淨，又係冇異味嘅，口感夠爽。腎嘅爽咧係有層次嘅，係慢慢深入去嗰種啊，唔係嗰種一篤咧就爆嗰種爽。可唔可以理解咧？其實爽咧係分好多種層次嘅喎。呢度嘅材料咧好新鮮，口感好好，最緊要係個醬咧唔會太過多啊，各種咧有唔同嘅味道啊。呢度定價咧全部都好親民，但係份量咧係比較好足㗎，調味咧非常之簡單，食落去咧係有鮮味嘅，唔會太搶，我覺得好正啊，好唔錯啊，特別係呢個份量真係好抵食。咁啊試埋呢個菜啊，我揀嘅菜咧係芥蘭，仲有好多搭配嘅，啱先睇菜單時喺度睇到啦，試一試芥蘭。芥蘭口感咧係非常之爽㗎，口感好好，但係味道咧有少少苦咯，醬啊都冚唔過，有少少苦。我果然唔係好中意食菜啊，食個手都係專心食肉啦。交俾你小夥伴。魷魚口感咧雖然好彈牙，但係真係俾得太多咯，食落去咧越食越覺得冰鮮味有啲明顯咯。冇計啦，呢幾年魷魚越嚟越貴啊，唉，只能食多隻蝦啦。小夥伴有2隻食㗎。食飽就埋單啦，3個菜2人茶位加埋個打包盒，一共使咗195蚊嘅，就冇消費券啦。食飽啦，今餐食到非常之飽啊！因為呢度每一道菜式咧都非常之大啊，不愧係街坊飯堂，大件夾抵食啊！咁今次食到最好食，亦都係5星推薦嘅咧，係佢嘅白切雞啊。雖然雞齡差咗少少，但係佢嘅皮夠爽，肉夠滑，而且好有雞味啊！至於豉油雞嘅話咧，就差咗啲啲咯，亦都係有雞味嘅，皮都係夠爽嘅，但係肉咧就有少少柴，同埋有少少蝕牙。不過我認為咧，呢度出品嘅雞喺呢種廣州嘅老粵菜館之中咧係有中上水準㗎啦，所以都好值得過嚟一試嘅。咁今次咧仲食咗佢嘅撈魚皮同埋個一品煲嘅呢2道菜咧，啱嚟嗰時都係好好食嘅，起碼有4星水準嘅。但係咧都有各自嘅缺點，所以食到最後咧就會覺得都係3星水準咗緊啦。首先係個撈魚皮啊，個魚鱗咧剔得唔夠乾淨啊，咁如果可以做好呢方面嘅小細節嘅話咧，就更加完美啦。至於個一品煲嘅話咧，調味其實真係好好嘅，但係42蚊呢個定價咧限制咗佢用嘅食材啊，所以食得多之後咧就覺得佢嘅魷魚咧雪藏味有少少明顯啊，雖然真係好大碌好爽啊。仲有咧就係個芥蘭，可唔可以揀好啲啊？真係太苦啦，有啲難受啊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嚟到呢度附近想食呢個老粵菜館嘅話咧，同樂居菜館咧真係你嘅首選㗎啦，係抵食㗎，絕對值得一試㗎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，鍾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記得關注我頻道啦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